啊，應該唔係。你唔係有個位可以睇嘅咩？嗰陣時佢呢個位可能保護呢個方艙醫院。我就係話佢，你嗰陣時有個位係有睇嘅嘛。我哋行出少少試下影翻個方艙醫院。係啊，由觀影啊，影個屋頂。唔使啦。唔係，我都係換電啊！我呢部機冇電啊！梗係有啦，黐線！唔係啊，嗰陣時啲人話要去廁所出去嘅。梗係唔係啦，冇可能。有一啲係，我先有成排廁所喺出面。如果你中招，你話你要行出去行入去，咁點？係啊，咁咪全部中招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喺呢度啲人有啲係中咗招，有啲係未中招嘅仲要。應該唔會。但係嗰時係話要出去嘅。應該唔會啩？係好似係話冇廁所定唔知冇沖涼。娜姐嗰時入去邊度咧？唔係呢度。娜姐嗰時入過啦。迪士尼入邊好遠嗰個，嗰個叫咩？唔記得咗咩方艙，車佢入去啊！點解冇手啊？咩事啊 ？search 下頭先嗰個叫咩？咩啊？啟德運動園行幾遠？啟德咩？運動園咯。做咩你叫佢行唔到啊？嗰個叫運動園咩？係啊，體育園。嚇？睇情況，有咪行冇咪唔行咯，最緊要有腳骨力嘅啫。宋皇台道咁做啲宋皇台係咪就係嗰個咩啊？宋皇台站嗰邊嗰啲啊？係啩？唔識喎。九龍城喎，宋皇台唔係咩？跟住有條街過碼頭就走晒。咁咪好咯。梗係啦，佢都叫做咪嗰個九龍城寨啊嘛。但係啟德唔係喺觀塘咩？唔係，隔離啫嘛。隔個海喎。哎呀，香港啊，嗰近㗎啦，全部都。你隔個山頭都行到去離島啦。哦，係真係山頭，你真係有去行。咪咯，所以係近咯，咪就話。40分鐘啊！有冇少少冇車啊？頭先嗰啲車咯，冇站。頭先嘅車有冇站？冇。頭先嗰架22A 可能有站咯。有鬼啊！